已經麻啦。你攻馬我，我攻啊，你攻馬我，好。都介紹個搏勢啊，都係一個練習嚟嘅。咁係幾組咧攻擊動作嘅循環啦。呢個第一組，跟住我打佢做波，跟住佢還掃我做波，跟住我就再打佢咁樣。係啦，咁樣呢度咧落落去佢嗰幾組動作啦。咁咧我哋咧就係練個攻擊啦，同埋練咧呢個 check 手嘅。因為咧我哋不斷咁樣控住佢隻手咧，咁隨時咧就會咧入啲招㗎啦。咁樣好啦，咁而家咧個練習咧就係咁樣嘅。咁首先咧就係做靚個動作啦，攞靚個身位啦，係啦。跟住咧 OK 嘅話咧，就可以咧慢慢嘅加快啦。咁咧加快緊嘅時候咧，其實個步伐咧都仲係喺度揾緊啲位去入去嘅，係啦。咁到最後咧就係攞到一個即係好嘅位嘅時間。即係做一個 entry 咁嘅一個分類就係喺個 box fight 咧一個互動裏邊咧，就試下點樣樣去奪棍嘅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有得做個 box fight 啦，係啊，慢慢係啊。跟住我哋咧就諗緊啲方法咧係點樣樣咧，可以入去立嚟呢啲咁樣樣咧，就會入到去攞支棍啦。我哋又可以咧試下咧，其實咧每個奪棍咧都
有幾個動作嘅嗱，譬如呢個咁樣去啦，咁我哋可以有第一個動作啦，咁樣我哋就可以第二個動作啦，跟住咧就有呢個第三個動作啦，係啦，又可以咧第四個動作啦，亦都可以咧，係啦，咁啊做呢啲唔同嘅動作咧，試下喺嗰個波西裏邊咧去斷到人哋棍。